Hi，我係阿怡。咁咧好想喺呢條片度同大家講多代嘅家。咁而呢個 topic 咧，其實喺我哋上年第一期珍珠嘅時候咧係冇嘅。呢個咧係新加嘅，因為咧我哋今年同上次嘅珍珠咧，其實有一個分別咧，就係我哋多咗好多同我哋上一代互動嘅時間。我哋有一個環節，例如叫 living room，就係咧我哋可以去問上一代啲問題，亦都佢係會去分享佢喺生命裏邊點樣走過唔同嘅 topic 啦，所以即係當我哋咁樣嘅鋪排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好想去首先喺呢條片度講一講點解多代嘅家對年青一代咁重要。可能啦，大家其實喺過去嘅日子咧會聽過多代同行，會聽過上一代、下一代呢啲字眼嘅，而我哋好想咧喺呢個課程裏邊咧，其實去進入呢啲嘅位置裏邊，點解我哋會有時會將多代同行會講出嚟呢？有時會去教呢。其實呢一個字多代同行或者多代家呢一樣嘢呢，首先想同大家講係唔係近年先發明出嚟嘅。其實我哋可以去睇翻出埃及記3章裏邊呢，其實呢，當摩西去問耶和華，我要點樣同以色列人去介紹你嘅時候呢，好特別。其實耶和華呢，除咗講佢係自有永有嘅神之後咧，佢就即刻講係你要去介紹我係你祖宗嘅神，係亞伯拉罕嘅神，係以撒嘅神，係雅各嘅神。其實係好特別嘅。當一個人去問神你係邊一個嘅時候，佢去介紹自己係多代嘅神。所以我哋喺呢個好耐之前發生嘅事裏邊咧，其實我哋見到神已經好早已經去好想佢嘅子民咧去認識佢係多代嘅神，而佢係好想咧我哋去進入一個多代嘅家，所以我哋可以見到咧，神係好重視多代產業傳承，所以好想喺呢度首先去講係年青嘅一代，我哋作為年青人，其實我哋唔需要由零開始，我哋唔需要由頭開始，我哋係今日係走喺好多上一代喺過往嘅歷史裏邊，用生命去建立嘅根基上面。我哋好想喺度分享一個我哋上年珍珠課程喺中段嘅時候發生嘅一個經歷咧，令到我哋咧更深去走進咩係多代嘅家，咩係繼承產業。喺上次珍珠課程嘅其中一堂裏邊咧，其實嗰一日咧就係何寶新先生過身嘅第二日。何寶新先生咧，佢係國道侍奉中心嘅總幹事啦。佢係好多年咧，其實係擺上佢自己生命咧，為香港打咗好多場好美好屬靈嘅仗。點解我會話係用生命去為香港打咗好多嘅仗咧？其實係真係用生命去打嘅。係咧，佢有好多次嘅癌症，佢康復，佢去再復發嘅時候咧，佢仍然係活出一個好忠心跟隨神嘅一個生命嘅見證。而相信有去接觸過何寶新先生嘅年青人咧，其實會有一個感覺嘅，就係佢好愛我哋年青人。佢咧成日好想咧去同我哋同行，佢好想咧去鼓勵，好想去教導我哋，係一個咧好想同年青人去用生命好真實同行嘅上一代嚟嘅。而喺嗰一次裏邊咧，神咧係挑戰我哋咧去放低原本嗰個課堂要教嘅嘢，我哋咧去分別一段時間出嚟咧，單單去滿足神嘅心。咁喺一段嘅敬拜禱告嘅裏邊咧，聖靈咧帶領我哋去用禱告、用宣告咧，我哋去話，我哋好想去承接香港所有上一代嘅產業。去到一個時刻咧，其實有3位嘅弟兄咧分別咧都去俾聖靈好大嘅感動咧，去祈咗一啲對神嘅一啲渴想。而咧喺事後，其實我哋先知道咧，原來呢3樣嘢都係何寶新先生嘅一生嘅渴想。所以其實係我哋不知不覺間咧，其實係承接咗上一代嘅產業。而點解會有呢一個嘅承接咧？其實係我哋心嘅一個轉向。當我哋年青一代去願意去話，我哋唔係由零去建設我哋之後嘅一啲嘅事嘅時候，其實我哋係一個心嘅轉向，話我哋願意進入呢個多代嘅家去承接上一代嘅產業。
所以我哋會見到咧，除咗我哋會可能係真理上面，我哋或者會喺聖靈嘅帶領上面，我哋會進入多代嘅家以外咧，其實我哋作為年青人咧，其實亦都係好似神係帶緊我哋咧，去用我哋嘅全人，用我哋嘅生命咧，去進入多代嘅家。而當我哋決定去進入多代嘅家嘅時候咧，我哋會經歷試煉，我哋會經歷打造。呢一個咧係因為神會預備我哋嘅生命咧，有足夠嘅身量去承接上一代嘅產業。就好似咧大衛佢去作王之前咧，其實佢經歷咗好多年咧一啲嘅試煉啦，包括咧就係點樣去睇自己嘅上一代，點樣去對待自己嘅上一代。亦都係好似耶穌咁樣啦。當佢去真係去走出嚟去服侍之前咧，其實佢嘅身份，佢喺神裏邊兒子嘅身份咧，亦都係被挑戰嘅。而我哋相信咧，呢啲嘅試煉咧，其實係神咧好想去幫我哋嘅生命咧，去試煉，去煉成金，去以至於我哋有一個成熟足夠嘅身量咧，去進入多代家，同埋去承接上一代嘅產業，去完成神嘅心。係完成咧神喺多代喺歷史上面好想去完成嘅心意，所以好想去邀請我哋香港嘅年青人，我哋一齊咧去用我哋嘅生命去進入多代嘅家，去承接我哋上一代嘅產業。我哋期望2026年珍珠課程見到你。